我都知道好多基督徒淨係星期日返完教會就拜拜，即係唔好同我喺度做小組啊，我唔想分享我自己啲嘢啊，我覺得自己入邊可能啲嘢我唔想俾人知，因為好污糟或者我唔想面對。歡迎嚟到你講我哋福，今日好開心咧，請嚟阿 Grace 黃君馨咧為我哋解答一啲信仰上面嘅問題嘅。Hello Grace，我想問下咧，就係喺依家所謂好混濁嘅時代啦，你覺得依家嘅基督徒佢哋最缺乏或者佢哋最需要啲咩咧？我覺得而家我哋嘅世界之前係因為 social media 啦，好似一個令到大家好遠都可以變成好近嘅一個 relationship， 但我覺得反而而家 social media， 你喺坐喺我隔離或者你坐喺我隔離，我哋全部喺度玩手機，好似反而個 social media 係令到我哋更加分開咯。除咗 social media， 我覺得仲有 AI啦，好似令到好多嘢越嚟越分唔到乜嘢係真乜嘢係假。我覺得個世界向緊一個方向就係想我哋更加分裂啦，睇法係好 polarize 啦。因為我覺得人無論係基督徒唔係基督徒，我哋最需要係真實嘅關係啊，係一齊去同行啊，去同工啊，去感受大家嘅真實咯，嗰個 love 同埋嗰個 caring。你啱啱嘅睇法同你哋去有一個講信仰嘅 channel 啦 ，Better Together 成立呢樣嘢有冇關係？我覺得有關係啊，因為而家可能好多人都會未必想返教會啦。even 返教會呢，我都知道好多基督徒淨係星期日返完教會就拜拜，即係唔好同我喺度做小組啊，我唔想分享我自己啲嘢啊，我覺得自己入邊可能啲嘢我唔想俾人知，因為好污糟或者我唔想面對，同你未係好熟唔想講，驚俾人 judge 咯，可能係啊，都多嘅。其實我覺得人都會容易去 judge 對方嘅，咁但係嗰個神嘅恩典就可以嚟，即係我哋去聽人哋講嘢嘅時候，點樣可以用一個神嘅角度、神嘅愛、神嘅憐憫去聽人哋分享呢？咁但係因為好多人仲未去接觸到一啲可能好好嘅弟兄姊妹，佢會想做小組同埋團契呢。我覺得其實好多人喺屋企自己會好多 issue 唔識點樣處理，咁所以我覺得喺 Better Together 呢，我哋就好想好多唔同嘅 topic， 即係講原諒啊，講憤怒啊，講自我價值，講比較啊，講愛情觀啊，好多嘅 topic， 我哋一路分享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嘅觀眾同我哋講，好似同你哋喺度開緊小組咯。即係好似同你哋 fellowship 咁咯，我講完一啲嘢，跟住 Janice 有講佢嘅睇法，原來佢嘅睇法同 Janice 係一模一樣，或者阿 Suki 又喺度 question，原來我就係心入邊想問嗰個問題，阿 Suki 就問咗啦，咁變咗好似就 Better Together 就係我哋同觀眾一齊喺度討論啦，同埋最好覺得就係有神嘅真理可以俾大家去明咯，去慢慢去思考咯，咁我都希望可以將呢啲正面同埋真理嘅信息都可以同大家分享。好，咁今日咧多謝阿 Grace 嘅分享，拜拜。拜拜。